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海海。咁我今日咧就玩呢個叫做冒險契約啦。咁佢個名叫做新冒險契約嘅。幾可愛。不過唔用男女，用女仔，兩個女仔款式揀嘅呢兩個啦。呢個先再玩啦。啲激勵嘅語言俾你聽。舒服。雍家祥，咁但係佢就係一個男人嚟㗎啦，佢就會雍家祥，你做乜嘢啊？做咩仲之類嘅嘢啊？好難聽呢啲聲咁就，一行路就會行 K O 咁樣扭屎，超核突。即係有人同我講佢係同性戀嘅，我覺得應該唔會咯，但係我唔中意佢。因為每次玩呢個做咩都會玩一次條影㗎啦，直到我破晒啲聲為止。但係大家唔中意玩可以 comment 俾我聽啦。其實大家想我喺玩遊戲入邊咧，係講嘢多啲定係唔講嘢，即係收聲直接睇我玩咁樣好啲啊，定係點咧？你哋就自己下面留 comment 同我講啦。鼻塞塞。跟住嗰個手動咁打咧，都係為咗嗰個分類多啲嘅。主人屌爆了之類嘅咯。好啦，唔知我錄咗幾多分鐘？
休息啦。我陣間仲有佢嘅倉去，即係倉鼠一下。喺白糖糕咧去買呢個糧食啦，好大隻啊！打咗2蚊呢啲。好多見到啲係咪狗食嗰啲狗餅卡啊，好得意。佢條絲都要喺度找，好殘忍啊！就是這麼玩的。如果我玩咧嗰啲魔術嗰個咧，就會係魔術嚟嘅，真係唔出嚟。玩到一關，即係打到一關，我哋就停咗玩 OK。而家同我哋嘅面皮搞纏緊啊！好啦，very good。OK。我哋咪玩多個啦。OK。食住最款啦，你哋食唔食啊？第2關要食。爭啲死啊！一盒狗餅卡咁呢度，真係俾人食過。講到好似，佢講到好似隻熊貓好似好咩啊？咩？好似有乜全城都係熊貓咯。佢拉咁遠唔使坐車咩？佢仲係行2步就到，超神奇。好攰㗎。你講咗，唔使講咗啲咩？
哇！아무것도 아니야? 죽었어? 미안해.耶耶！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中意我呢條片嘅就 like 我條片啦，中意想睇落去嘅就大家訂咗我條片喎。好啦，我哋訂閱我個 channel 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